發嗰個咩江西妹整個卷粉都有2000個人播放量啊！咁咩？係啊，就視頻號話咩給我獎勵喎？邊度小朋友？抖音定小紅書？微信啊！微信啊？係啊哦，嗰個咩大餅發上去未？邊個大餅啊？嗰個斬嘅喎，你好似斬得唔靚啊！呢次啊，咁咩？唔係，咁知唔知？可能我覺得可能夜啦，即係你影呢啲其實都好講光線噶嘛。你嗰日係中午咁樣嘅時候嘛，佢光係比較好㗎。我記得嘅話，好似唔係佢係嘛，唔似佢係嘛？或者佢話曬佢阿媽話佢唔敢亂吹話。我冇發上去，好似佢切得唔靚啊，光線唔夠勁係嘛？係啊，你要早上10點零鐘呢個時間，9到10，跟住下晝4到5呢啲比較好睇影嘢。車厘子話咩？佢床底下，佢老豆老母咩買啲酒喎，放到成床都係喎，成床底都係喎。邊個車厘子？我嗰個啊，即係發朋友圈咩？嗰陣時傾偈講嘅大佬。呢個試電視嘛，應該就係積夢啊！之後積夢嘅話，佢未上市嘛，因為抖音未上市嘛，之後有個叫普智嘛，有間公司普智嘛，就即係我唔知，即係有業務相關定係有投資啊？就港股前日一上市啊，即係一開市啊，又大賺一筆，升咗40%幾啊！好癲啊！就有條友喺抖音講話有間公司由叫咩啊？投資咗好多間 AI 嘅，投咗咩抖音，又投咗即係有個叫 MiniMax 啊嘛，又係搞 AI 嘅。佢話呢間公司都可以買下噶嘛。啲人問係咩公司？佢係叫咩視覺中國啊嘛，視覺中國啊。哦，知唔知呢間公司係咪到處起訴人嗰間咩？唔係，試過中國唔係影嗰啲咩嗰啲相嘅咩？咩地理嗰啲，係啊，跟住好靚咁樣嗰啲咩？即係啲人傳上去嘛，唔係之前連個國旗都起訴人哋官方咩？話人哋用嗰啲嘢，話呢間公司可以買下喎，即係投資咗喎。咁犀利！使入1萬蚊睇下冇？睇下變唔變到2萬？可以嘅，依家可能買唔到，依家要我哋後日先買到應該。依家我哋港股通應該買唔到。你話開市買啲啊，大哥？個普智太誇張啦，係嘛？係啊。即係佢好耐之前上咗市㗎啦，就因為呢個積夢搞到好內戶都慌啦，話以後公司嘅話即係唔使做嘢啊，大哥。哇！失晒熱啊啲人啊，之後就即刻升咗40%幾啊！即係第一日啊，之後琴日唔知升幾多啊，唔知啊。好癲啊！咁佢有 AI 以後真係唔使做嘢，大佬。就係搞 AI 呢班人需要做嘢。係啊，程序員都失業啦。係嘛？係啊。但係搞 AI 呢啲唔係程序員咩？係程序員。
唔搞 AI 嘅程序員失業啦，係咪？嗯。琴日你姑丈就去逛嗰個咩廣東318係嘛218 ？218、318，小紅書成日都吹啊！係啊，話咩？佢哋3條友話咩俾人呃咗過去，大佬。佢劉大姐仲話人哋係咩騙局啊，好識吹啊，大佬。218咯，成班。差啲放晒先。原來喺度啊！我哋個咩眼鏡攞翻落嚟啦？你攞㗎？我記得之前就喺呢度啦，咪放呢度啦。我家姐同佢單車整出嚟嘅視頻都抖嘅，好似我二家姐個台比較穩啲啊。你家姐有影咩？有次唔係開去重屋企嗰度影咩？你整得好平嘅，即係都係水泥路對比嘅，好抖嘅。即係同樣嘅設備，同樣嘅裝備嘛。都係用 iPhone 啦，佢都抖嘅冇話。不過可能輪胎問題係嘛？係啊。車嘅問題。家姐個台唔知咩車？上次二家姐個台。都好似係都係愛瑪係嘛？係啊。好似大家姐唔係都係愛瑪咩？咁我唔知喎。愛瑪係咪我覺得你嗰而家真係用愛瑪。個？佢兩隻 A 字嘅係嘛？可能你家姐你而家真係用得少係嘛？呢個抖嘛呢個啊？之前好似冇抖嘅嚇。佢咪有防抖功能嘅咩？一抖都咁犀利咁樣，咩回事啊？你要查冇？拖住過嚟啊！你用手指好啦。整個眼添。好著硬乸㗎，好乸㗎。你防曬搞眼睛好乸。要冇？差唔多唔要。嚇？咩啊？你中意啊？要我收費？唔夠乜驚啊？肯定唔夠啊！你咁大張面就要嗰啲，你話夠唔夠啊，大哥？整個眼眉毛有少少點夠啊？要唔要攞下佢？落車先啦，你咩又冇啦？得。放翻支上去先。夠啦得啦。其實呢啲啊，我覺得都有個好處嘅，即係你影太長呢啲啊，明唔明？即係呢個風景圖啊，即係有啲人啊用電視睇，用 iPad 睇嘅，用電腦睇啊，佢就一直播住啊，咁樣你就好多廣告夠時長啊。既然你影得夠靚啊嘛。哦，真係揼波鐘係咯你。係啊。反正記錄生活先啦，賺到錢就講係嘛，賺唔賺到錢就其次係嘛。係啊。即係而家15蚊賺夠電費啦係嘛。應該夠嗰個星期嘅電費啦嘛，15蚊。電腦嘅電費好少啫係嘛。係啊，電腦同埋呢支嘢同埋手機得嘛。
啲人都係影嗰啲日本啦，有條友話佢喺日本啊，佢就影日本街頭啊，又影一兩個鐘喎，佢又跟我一樣行路喎，全程唔講嘢唔配音喎。都好多人睇啊！有人睇嗰度啊，都有幾萬人睇，哦，即係多有10幾萬播放量啊。就佢應該係叫咩啊？點講咧？佢即係街頭啊嗰啲咁，即係有另外一條友又學咗我開車咁啊，又係影日本啊。就不過佢嗰個配個音樂嘅，就可能有啲人攞點咁係咪？係嘛？即係聽下放鬆下咁。就又有啲人又好似我哋咁啊，即係旅遊去影啊。影咗之後佢條友好搞笑，條友佢就係針對即係中國人嘅喎，即係佢冇英文標題嘅喎，就只有中文標題嘅喎。嗰條友叫咩小鐘啊，都有成80幾萬粉絲喎。咁都得。係啊，佢話本身佢學建築嘅，就揾唔到嘢做嘛，就揾間公司派咗佢非洲嘛，派咗佢非洲做嘢嘛，就又工資又低，點好辛苦，即係反正揾唔到食啊，就直到有一日突然之間佢拍一段片就拍非洲嗰啲集市啊，發去油管啊，就爆紅咗啊！就開始走上呢條路啊！就依家80幾萬粉絲啊，大哥！佢冇英文標題嘅喎，就係中文嘅喎，都80幾萬喎。咁你話齋，即係有各種花生玩係咪？係你見到邊度啲全平你去係咯係嘛？自己又可以體驗下係嘛？又可以記錄下，都幾香係嘛？話唔定邊日就火咗啦！有啲人就係唔中意配字幕啊！有啲人啊，我見到啲評論啊，話好討厭嗰啲即係配嗰啲配音嗰啲啊。哦，咁啊。係啊，即係譬如你影嗰啲人喺前菜啊，影嗰啲街邊啊嗰啲咁啊，佢有啲人就係唔中意你配音嘅，就係覺得即係冇其他音啊、配音啊、音樂嗰啲會好啊。即係咩人有咩人愛好啊，係嘛？哇！車流幾多啊，大佬？對面多係嘛？對面多啲係嘛？兩面都多，呢邊都比我想象中多。國家佢唔免高速到初10嘅大哥。國家要賺錢㗎。咁樣嘅話，應該就可以更好咁緩解車流係嘛？或者佢可以按照嗰啲，我覺得最有效就係人哋提議嘅，譬如一年就10日免高速嘅，即係俾額度俾你。你自己 A.P.P 上面揀係咪？係咪先？咁香？係啊，咁樣就好啦，係嘛？嚇！咁樣人哋咪可以套牌用賣俾人咯。譬如我係翻去新疆嘅，雖然我用晒啦，但係咧，譬如我幫同你換個牌。咁綁定車牌㗎，應該最好綁定車牌。你買車咁啲人出租咧？出租咁冇辦法啦，大哥。不過國家肯定唔願意讓你咯，係嘛？咁樣啊，賺少啲錢係嘛？賺少好多係嘛？係啊。因為你唔係個個都想出遊啊嘛，係嘛？係啊。嗱，譬如我有七折嘅話，我就可能用我2日額度、3日額度係嘛？咁我7日啊，剩呢4日啊，我其他時間去唔去啊嘛？咁樣應該好大，咁樣可以解決個堵塞問題係嘛？係啊，
咁樣你仲好多人願意出遊添，但係佢高速就收少好多錢啊，收咗好多錢啊！係咪啊？10日喎，係咪？你10日，如果你去得遠，你將台車寄翻嚟，就咁樣直就得個。係啊，10日5日都可以去到新疆啦，係咪？嗯。話咩古巴啲雪茄喎，好平喎，話咩$1到$500不等喎。身邊可以冇人食雪茄嘅係咪？我好似有偶爾見過姑丈食過1-2次吧。睇下有冇古巴團或者朝鮮嘅團去逛下都好啊。古巴係咪喺邊度啊？墨西哥咩？墨西哥嗰邊啊？話咩當地人嘅嗰啲咩工資喎，只係120幾人民幣1個月喎。係啊，好窮啊！係啊，跟住佢話咩？佢哋整一支雪茄就可能已經超過佢當日工資咯喎。跟住
住話咩帶翻嚟每人限帶20條喎，話嗰個人去嗰度嘛，佢話冇辦法咁，只能夠瘋狂食喺嗰度，日食瘋狂咁食喎。應該帶翻嚟有人要嘅係咪？大把好冇？下次我哋帶翻嚟。嗰啲代購啊。喺小紅書定邊度賣係咪？係啊，你提前發話準備去古巴可以咩代購20支咩就應該好多人要啊。係啊。車流量有啲車流量嗰度都好似唔快係咪？之後發咗超多店過嚟。即係佢係惠州人啦。惠州，佢住喺嗰個咩麻辣燙檔對面喎。即係都係惠城區咩 Yes。佢華為外包上班喎，惠州嗰邊。華為好多外包而家。係啊。感覺佢哋嘅工資都高過我嘅之前。辛苦啊人哋啊大佬。咁又係。咁雖然我係比較自在啲，大哥。敲詐你嗰啲人，你華為嗰啲公司邊啲敲詐你啊大哥？成日都開會，好搞笑。我同學都話喺嗰間外企依家跟華為合作一齊開會啊！劉同學啊，之前好自由嘅，依家咩中午規定中午就要開會啊！但係大佬你點搞呢？日日都要開啊！即係至少開一次啊！大佬中午一定要開啊！之前就話你唔知去邊度 hea 冇人理你，依家都華為人日日 call 你啊！佢捐咗啲錢俾佢，捐錢俾佢公司嘅非盈利機構。25000到27000啊！睇呢個人發出嚟。係旅遊咩？係啊，廣之旅發出嚟。 27000啊！係啊。不過佢都係屬於即係中美洲咯，屬於美洲嗰度。唔係美國隔離咩？係啊，美國隔離啊，就好似台灣島咁咯。哦。中國喺台灣咁咯。幾貴係嘛？貴啊！嗰個喺個群嗰個人嘛，佢話佢而家去還好，佢話如果佢話因為係咩事話，咩唔知古巴唔知咩簽證有問題定係咩，好多中國人冇去到。古巴好似係免簽㗎嘛，到中國啊？咁咩？佢係社會主義國家嘛。
啊咁就免簽啦。係啊，好似係對中國免錢啦。中國佢即係佢冇咩錢啊，中國成日資助佢噶嘛，資助佢好多石油、柴油啊、氣